我唔會再睇金像獎，我講到做到。點解我要杯葛金像獎呢？聽我咁講，舊年我已經係覺得好匪夷所思嘅啦，呢個金像獎，香港金像獎，我哋睇下第42屆嘅，即係有睇金像獎嘅人係知道嘅，呢個係一個每年慶祝啲即係啲同行啊，導電影啊，即係攞獎嘅時刻啊嘛。舊年咧就匪夷所思噶啦，點解講匪夷所思咧？即係部戲《毒舌大狀》攞咗個最佳電影啊！你哋知唔知咩叫最佳電影？最佳電影具備嘅條件係咩啊？即係你必須有個好嘅導演，拍出用一個好嘅劇本，一個好嘅演員，男主角一個女主角，加上個好嘅攝影嘅一個美術，至會係一個最佳電影啊嘛，係咪先？但係呢部戲係冇嘅，係冇一個入圍攞到最佳所謂嘅最佳編劇啊，男主角、女主角、配角、女配角啊，冇嘅，剪接啊、攝影都唔係嘅，真係冇啦，咁啊點解可以咁奇怪嘅攞到個毒舌大狀攞到個最佳電影啊？哦，原來個監製係爾冬陞，爾冬陞同呢個咩啊所謂嘅金像獎有關係嘅冇計啦所以有關係即係搞關係重要啲啦。咁啊攞到呢個獎之後呢，毒舌入邊嘅男主角阿黃子華自己都拗晒頭嘅，我記得佢有講過一啲話，即係咁都攞最佳電影即係開心好定唔開心好呢？佢個最佳電影係冇份攞男主角嘅，所以搞到今屆嘅呢個第43屆嘅呢個香港金像獎呢，黃子華有冇嚟啊？冇嚟嘅，缺席嘅點解缺席呢？因為第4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呢，就係有呢個提名有邊幾部呢？九龍城寨、破地獄其他嘅都唔使咩講啦，仲有一部爸爸咁，仲有其他嘅嗰幾部，咁呢兩三部就大熱門啦。但係睇咗之後，我又係頭都暈咗一下嘅。我舊年就冇咩想睇嘅啦，嗰啲金像獎覺得匪夷所思嘅頒啲獎，你又冇辦法攞到個最佳導演啊、演員或編劇，你都可以攞到最佳電影嘅。咁今年呢，我哋嚟數下睇，今年呢，黃子華係缺席咗嘅，冇去到呢個金像獎嘅咁啊，邊個攞到最佳電影呢？九龍城寨，咁九龍城寨的而且確係一部好戲嘅。咁我最恨嘅一件事係咩呢？最恨呢，可能大家都估唔到啦。我最恨就係個最佳男主角俾咗邊位啊？我俾咗呢個劉青雲先生爸爸呢部電影。咁爸爸呢部電影呢，坦白講，我未睇過嘅。但係我都知道青雲係演得噶啦，係好戲之人噶啦。但係我想請問下呢個所謂嘅呢個所謂嘅金像獎啊，點解呢個劉青雲已經攞咗咁多屆，點解唔可以讓下俾好似今次有提名林峰，抑或係許冠文呢？你諗下 Michael 許冠文幾多歲人？今次破地獄係演到真係令到個個都睇到嘆為觀止，即係覺得你咁老唔係演喜劇啊，唔係演喜劇都可以演出個生命，演出嗰個咩？即係啲嘢冇得比較。你講爸爸青雲演唔演得好，我相信都演得好噶。咁你話許冠文係大家有目共睹，仲破埋記錄咁老啦，仲出席埋。喂，
你又俾多一屆阿青雲，青雲攞咗幾屆㗎啦，啱唔啱？大家評嘅你係啱唔啱？已經係攞咗幾屆，當然唔係話你攞咗幾屆咁，你演技好，你都可以再繼續攞，個標準都喺嗰度。咁有時候都會諗下，嗱我唔講遠啦，林峰九龍城寨，人哋搏晒老命，幾打得喺入邊幾演出有突破啊？點解唔俾阿林峰呢？抑或黃子華呢？我喺度諗緊，點解呢個金像獎唔俾啲機會呢啲咁嘅呢啲新嘅一代呢？你話俾黃子華舊年一個最佳男主角，俾咗邊個？俾咗連佢嘅老婆自己都覺得個，哎呀，又係去啊，都冇咩好意思。劉嘉玲即係梁朝偉攞咗金手指最佳男主角，點解唔係俾下黃子華呢？我真係好奇怪啊！俾黃子華，起碼人哋都係咪破咗個紀錄？破咗電影紀錄，係有咁多人去睇，咁多人去欣賞，咁多人俾咗佢一個定義，哦，亦都俾咗個即係認同啊，最緊要，哦，子華喜劇咁容易做咩？啊，唔好淨係話啲苦情戲啊，啲偵探片啊，啲面色神情又翻咁上下，就係叫做演技。對唔住，最難演嘅戲係喜劇啊！我講。哦，有幾多個人可以將喜劇演活咗過嚟？冇幾個嘅，啊！但係個標準就係、哇！你識得喊，你識得哀傷，你識得有啲味道，你就係叫做好演技。我唔覺得咯，我覺得嗰啲都係一個表演啫嘛，係咪？其實正式可以喺七情上演嘅所謂嘅喜劇，其實嗰個只係所謂嘅一個好嘅演技。啊，就好似我哋睇到今次林峰，你睇林峰啦、許冠文啦，誒，許冠文已經冇將喜劇套入個電影入邊，人哋用悲劇嚟演奏個喜劇，啊，將人生演到即係講出啲生死嘅事件，演到出神入化噶啦，已經係，我覺得阿 Michael 點解唔俾佢攞？啊，俾咗劉青雲。當然我冇針對劉青雲，我覺得劉青雲演戲好好，但係點解唔係俾下林峰啊、許冠文？呢個係我覺得好，覺得點解呢個金像獎咁我點睇落去呢？下一屆仲會俾邊個？俾一啲九唔搭八啊？梗又有一啲九唔搭八，但舊年就已經九唔搭八啦。金像獎啊，最佳電影俾咗個所謂嘅毒舌，而毒舌冇一樣嘢係入圍所謂嘅，抑或係攞到個獎嘅。關於個導演，你最佳電影起碼都要係最佳導演，你都攞到，啊最佳編劇都攞到，咁你至有機會講最佳電影。咁啲最佳電影嘅定義係咩啊？咁好啊！呢部戲哇好啊，最佳電影。但係編劇冇得攞咯，最佳導演冇咯，都唔係你咯，演員都唔係嘅，冇一樣係嘅，咁佢攞到最佳電影喎，咁你就可見呢個獎係咪公平嘅？哦，咁最主要睇翻最佳導演入邊啲最佳電影入邊嘅名單邊位啊？哦，即係最佳電影嘅名單。監製爾冬升先生啊嘛，哦，明白嘅，哦，咁除此之外呢，即係覺得一個頒獎典禮，其實尤其是係所謂嘅我哋唐人啦，抑或係華人嘅一個頒獎典禮比較注目嘅啦。你講金馬獎、金像獎都係屬於一個好咁多年嚟，我哋都支持緊嘅一個盛會。咁佢都代表咗電影業嘅一個榮耀，係咪先？每一年一個榮耀。咁我哋都係做電影，我哋都係搞娛樂，我哋都希望啲所謂嘅頒獎禮係俾到啲啱嘅人。起碼我哋睇到嘅係
正規嘅一個頒獎典禮咯。但係今次冇咯，冇睇到一個正規嘅咯。哦，俾咗啲唔應該去鼓勵嘅人。你再俾劉青雲，你俾多10次劉青雲又如何？佢都係劉青雲，佢都攞咗幾屆啦嘛，係咪？俾下啲林峰，俾下啲黃子華，係咪？佢哋都已經係咁勤力、咁努力。我唔係偏幫林峰，我唔係偏幫黃子華，但係我覺得佢哋真係有努力為呢個電影圈去付出。尤其是黃子華都係默默為電影圈付出咁多年，喂，冇功都有勞啦。咁樣你點樣叫人哋再所謂嘅拍一啲所謂港產片啊？你哋叫人哋點樣再去做呢樣嘢啦？你搞到今屆佢都唔出席，當然係唔出席嘅有好多原因嘅，就唔係因為咩嘅，呢個係我自己咁講。但係當然心入邊會點諗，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噶啦。哦，點解要出席啊？肯定唔會頒俾我嘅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冇出席。今屆我睇落去，哇！真係啲場面真係凄凄戚戚咁樣，真係冇咩明星噶啦，好似越嚟越暗淡咁嘅。即係我唔係點講？我唔係特登去踩呢個金像獎，因為同我冇關係。佢只不過個係電影嘅盛會，但係我哋希望呢樣嘢咁細個，我哋有咁多年睇住落，都希望呢個盛會係頒翻一啲有啱嘅嘢啦。我哋睇到係覺得，誒係啱嘅喎。但係今次真係呢兩屆令到太失望，所以我為佢發一啲聲。希望嗰啲聲會傳到去啱嘅人反省一下，下一屆係咪去挑選呢啲嘢呢？要謹慎啲即係俾翻啲啱嘅人因為有啲人已經攞咗咁多屆，即係 please 我哋委員會又好乜都好，諗一諗係咪有啲人係應該攞嘅呢個咪？我純粹係覺得講有啲人被埋沒咗啊！我講到咁耐咧，都係想講一句，好多人被埋沒咗，係咪應該去睇一睇佢哋咧？哦，咁係咯，咁當然都希望明年嘅呢個金像獎咧做翻好啲俾我哋覺得心情睇到之後，係你做得啱嘅，咁啊只會更加去支持佢啊嘛，係咪先？So 今集就講到呢度啦，金像獎記得啦，唔好令我失望啊！